又要返學啦。過完暑假啦，我哋班剩返10幾個人，大家做好晒啲暑期功課未啊？大家英文分組有大改啊！詳情查看呢個表。吓？點解我英文由第3組跌到去第2組㗎？我唔想同嗰班邊個冇帶齊嘢啊？你哋企起身，係態度問題，我真係好撚失望啊！冇做功課，企起身再留堂。吓？有英文功課咩？好似呢日有喎，我做乜唔記得咗㗎？好似呢個老師講得特別唔清楚嘅，又冇寫黑板，又冇上 E-class，我都已經上過 E-class 啦。吓？有咩？我琴晚11點58分睇過都冇，唔通佢59分先寫上 E-class？算啦，先填晒啲 MC 先啦。我剩返幾題唔係太識做啊。計欠交？咁都唔得，絕對真係態度問題，我真係好撚失望啊！去學頂。